時間一分一秒咁流走，就好似歲月悄悄帶走咗時間嘅外貌。但係即使時間往前走，孩子對媽媽嘅愛始終都唔會被帶走。從小到大，媽媽就係用實際嘅行動呈現出為母則強。即使童年唔係好容易，但係作為孩子，亦都係感謝媽媽從來都冇放棄，一直堅持守護着孩子們嘅成長。雖然有時候我哋會嫌媽媽囉嗦，覺得媽媽管得太多，但係呢啲一切都係源於一份深厚嘅愛。媽媽每一句關心，每一次嘅憂心，背後都係牽掛。今日係母親節，讓我哋講句媽媽你辛苦啦！多謝媽媽用辛勞同埋堅持陪伴住我哋成長。記住，健康同埋快樂係最緊要㗎。願媽媽每一日都懷住感恩同埋喜樂嘅心，令生活變得更加美滿。母親節快樂！特別獻俾我親愛嘅媽媽，祝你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